所以講，如果係覺得觀山水個價錢略為貴嘅話，可以轉投呢邊嘅德瑞花園呢個124平方呢個戶型，單價可以做到5000蚊出頭。OK， 我哋再回到呢邊啊，睇睇另外一個梯腿嘅面積段，88平方同埋89平方，我哋唔打算睇啦，直接去睇124平方，做3房2廳2衛嘅戶型。我睇個戶型圖咧，嗱就知道個面積段個開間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3/7開嘅子母門啦，入戶門之後咧，左手邊呢度咧係一個相當大嘅入戶花園，佢係按照陽台半贈送嘅。究竟有幾大咧？如果你從呢個位置將佢間起身嘅話，呢間房都有9個平方咁大，即係你叫佢3+1房亦都得嘅。咁呢度可以做茶室啊，做書房啊，任得你設計啦。再入到嚟呢邊咧，餐客廳個空間闊度有幾大啊？我亦都實測個數據啊，好有4.14米嘅咁嘅闊度，124平方喎，有咁犀利嘅闊度，你睇下。餐客廳同寬嘅，包括呢個廚房亦都係嘅，有2面窗添。呢個廚房個闊度夠晒用啦。好，再睇睇呢個陽台嘅朝向，我哋測咗下個指南針啊。呢個位置咧係朝東南面嘅，亦都係比較理想嘅朝向啊嘛。我哋可以望到呢個咧就係坦洲快線嘅高架，不過好彩啊，俾1座。幫你擋住咗呢啲噪音嘅攻擊，而呢邊咧2座，嗰邊咧就8座嘅。咁呢邊5座咧係位於成個屋苑嘅內側噶嘛，所以咧受到呢啲高架嘅噪音影響咧，亦都係比較輕微嘅。咁呢個陽台望出去咧，亦都係睇到公園內景嘅。OK， 我哋再翻嚟睇下生活起居嘅空間又係點樣嘅先。行過呢條長長嘅過道，左手邊咧就係客廁啦。而家係未開燈嘅狀態啊，可以睇到最真實嘅採光嘅環境嘅。咁啊，洗手盆啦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空間嘅，有咁大嘅飄台位。再嚟到朝東南位嘅第一間客房嘅位置啦，睇下佢嘅闊度有幾多先。再次測量，有2.87米嘅，而且有咁大嘅飄台位，望住內園景嘅。好，再睇下第2間客房，呢間房就會明顯細啲啦。咁我再測量下佢個闊度有幾多先，係2.76米嘅。咁我再測埋呢個寬度啦，2.46米。測量咗之後咧，發覺呢間房亦都不過係7個平方嘅。咁而家呢種屋苑咧，就同而家嘅新規住宅就冇得比嘅個得房率。再睇下呢個主人房套間又係點先，帶飄窗嘅，然後呢邊咧有帶套位，呢個位置仲可以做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。咁啊，行入去之後咧，都係呢種啦，洗手盆、馬桶同埋淋浴間嘅。呢啲有咁大嘅飄台位。OK， 成個124平方做3+1嘅戶型啦，亦都參觀完畢啦。而呢個戶型咧，同隔離嘅88、89嘅戶型嘅朝向亦都係最靚嘅，因為朝東南面㗎嘛。而且咧，呢個咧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。我哋將呢個陽台門一打開之後咧，呢邊就好扯風嘅。OK， 咁言歸正傳啦，呢套124平方做3+1嘅戶型咧，佢吸引力喺邊度啊？單價可以做到5000蚊出頭，無坯嘅。不過咧，5座而家正如天地樓層可以揀嘅。咁我哋睇開發商嘅裝修標準好似都一般般啊嘛，咁不如自己搞啦。而且個面積又夠晒闊落啊嘛，你睇下呢個陽台位，樓間距亦都 OK 噶嘛。所以講，如果係覺得觀山水個價錢略為貴嘅話，可以轉投呢邊嘅德瑞花園呢個124平方呢個戶。你覺得個性價比有冇呢？如果覺得124平方3+1房太大，唔知道點樣用嘅話，不妨嚟睇睇。8座呢邊有一個戶型118平方嘅，成個戶型亦都差唔多嘅，只不過係縮細版嘅，縮到恰如其分。而8座咧個位置係點樣嘅先？嗱，我哋望出嚟咧，前面呢3座1、2、3咧係對正呢個坦洲快線高架嘅，而8座咧係成個屋苑嘅居中位。如果呢個位置我話冇影響咧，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嘛？多多少少都會有嘅。而呢4座樓咧，就喺成個屋苑嘅內側望山景嘅。8座咧係中軸線嘅位置，即係左右呢兩邊嘅景觀咧好開闊嘅，唔受影響。而且呢個露台嘅朝向咧係朝西南面嘅，
樓下咧就可以望到成個屋苑嘅水池、雙水池嘅設計。OK， 我哋言歸正傳啦，睇翻呢個118平方嘅戶型又係如何嘅先。我哋從入戶門入嚟之後，你發覺哇咁鬼暗嘅，因為我特登嘅將成間屋嘅燈咧全部關晒，等你可以更加直觀、更加真實咁樣去睇成間屋嘅採光。嗱，呢邊個採光就會稍微差啲啦，一入戶門，而且同人哋門對門咁嘅結構嘅，呢邊就02啦，呢邊就03嘅。咁呢種戶型啊，呢種屋苑，由於佢嘅銷售週期會比較長，咁同而家嘅第4代住宅啊，或者係新規住宅咧嘅得房率就肯定冇得比嘅。咁我哋都即管睇下呢個戶型嘅開間有幾大先嚇。咁我哋從入戶門入嚟之後咧，一直到呢個餐客廳，再去到陽台呢個門較位，我測咗下真實嘅數據，呢個長度要去到9.5米嘅，仲未計呢個陽台個闊度喎。客廳個闊度咧就3.95米嘅，亦都係同124平方個開間係有得揮噶嘛。咁囉嗦嘅話講得太多啦，回到呢個戶型嘅空間啦，餐客廳呢個佈局咧傳統嘅樹廳佈局嘅，再嚟到呢個廚房，佢呢度整咗個賭台。其實係純粹多餘嘅。嗱，呢個操作台係有兩邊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做燃火灶啊、抽油煙機啊呢啲嘢飲得你佈置啦。呢個咧就係煙道嘅位置嘅。而呢度咧就有一面採光窗、單星盤。其實而家買到呢個屋苑嘅呢種面積段咧，我寧願你去買毛坯任得你點樣去 DIY， 因為而家呢啲裝修風格咧睇到有啲過時啊。OK， 我哋再嚟睇下佢起居空間又係點樣嘅先。呢邊咧就係細房，呢個做咗個書房嘅。出邊咧就望住坦洲快線，再嚟呢邊就係一個客廁啦，採光亦都 OK 嘅嘛。OK， 我哋再嚟睇第二間客房，呢邊望西南面嘅。好，再睇睇呢個主人房套間又係點先，做呢啲衣帽間收納啦，一排嘅。而呢個主人房嘅闊度咧，亦都有3米，仲有呢啲咁闊嘅飄台位啦。出邊就可以望到呢個游泳池啦。而家冬季關咗水喉，再睇下呢個主人房嘅衛生間，鑽石淋浴間、洗手盆啦、馬桶啦，仲有明窗嘅設計。呢種傳統嘅樹廳設計係住起身係比較舒服嘅，因為係動靜分離噶嘛。咁餐廳、客廳同埋陽台呢啲動區咧，同呢啲靜區就互不干擾嘅。OK， 言歸正傳啦，呢個118平方咁靚嘅3房戶型。佢價錢又係點樣呢？咁毛坯咧就6000蚊出頭啦，剩餘個貨量唔多嘅喎，剩低啲天地樓層嚇，冇辦法，因為佢個銷售週期太長啦。反正而家就係現樓狀態，即買即辦證嘅。